啱啱個天落雨，想落車嘅時候佢停咗雨啦，跟住女女講咗句咩啊？多謝天，跟住行俾個個飲，信女的祈禱，仲算係一杯啊！哥哥今日梗係飲㗎啦。要加啲熱水落去嘅，係啊，要呢個胃好。神仙都讓位，小心跳啊！仲幫手吹吹，叫祖先保佑佢有杯麵食。個煲天麵啦，個煲天麵啦。已經第3杯，你飲啦，好啊好啊。杯係杯啊，你睇下神仙擺晒啊！唔係啊，係好係飲㗎嘛，後宮係咪要飲5杯3杯6杯㗎嘛？哎呀，真係見到成仙嘅女。你今年考試諗住考幾多分啊？係夾多100乖啦乖啦，好就得㗎，夠啦夠啦。佢冇打算停落嚟，所以哎